第一次見佢咧，佢即係俾人即係夾硬捉咗上嚟噶啦。咁當時咧，出佢嘅頭髮咧，即係佢頭髮咧係即係頭油係比較多嘅，即係每個頭髮咧係直情係有個油咧浸住個髮根嘅。咁啊咧頭髮係冇力嘅，褪落嚟嘅。咁啊咧頭髮咧係比較幼啲嘅，同埋咧就即係。成個頭皮咧都係即係黃咁咁嘅，即係我都懷疑緊佢即係搽過其他嗰啲產品啦。咁我都問過佢啦，咁佢話我話你有冇試過話用即係譬如我哋公司類似中藥嗰啲產品啊？佢話未有過嘅，佢即係好似正如佢頭先所講嘅話，佢自己都捨得用嗰啲。咁啊咧阿二汪咧就喺側邊咧就即係話佢你試下啦咁樣試下。即係我見佢當時佢係好開心嘅，即係揾到我，即係亦都係見到二汪，因為二汪佢天生嘅都係同佢差唔多同病相憐嘅，即係天生頭髮少啦，冇得教噶啦嗰啲嘅。咁啊咧第一次咧佢個頭髮咧咁多頭油咧，就我同佢講話咧，你如果咁多頭油嘅話咧係，但係佢未去到話即係脂日成嘅，未去到話油脂日出嘅，佢只不過係頭油太多啦，即係皮脂腺分泌咧係非常之係亂嘅，即係好似每日就好似好大汗咁啊！其實呢啲唔係汗嚟嘅，全部係油。咁啊油咁多咧，變咗佢個髮即係頭髮嘅髮根咧係唔強勁嘅，全部好似啲風吹咁樣倒埋一邊，冇力啊！咁啊當時我就同佢做完，即係我就送咗佢一次，因為朋友介紹你啊嘛。咁啊做完之後咧，俾佢睇翻咧，即係頭油同佢清晒毛同即係毛囊疏通晒。咁啊佢嗰陣時係有少少即係脫髮嘅現象，可能佢自己唔係好覺啦，係咯。